早晨嗱，今日要教大家一樣嘢就係關於綁繩啊！知唔知好多 camping 嘅人咧，即係 camping 咗幾十年啦，佢都唔識得綁3棘嘅喎，淨係會綁4棘，所以今次要教大家點樣去綁。你哋咧，如果之前有學過啲乜嘢綁線嘅，可以忘記咗佢，因為綁線綁2種3棘就已經好夠用啦。嚟，過嚟喺呢度啊！我哋綁2種3棘，2種3棘其中一種咧就係綁呢種比較厚啲嘅，我哋就用呢種3棘嚟去綁咗佢。首先2條繩夾埋一齊先，穿上個窿度，穿上個窿先。嗱，你穿得上去嘛？呢個冇理佢，放埋邊。呢個整上嚟，係冇？穿上個窿度，穿上個窿嗰度，穿咗個窿啊！大家又穿到窿喺下低咧，你又掹到去，掹實去，係冇？掹到去。呢啲繩係咪唔可以反過去啊？你反過去嘅話，佢會甩㗎。數定咗先，呢個再攞翻上嚟，係冇？再轉翻個窿入邊，撳住佢，撳住佢。跟住呢條繩拉啊，嚟。咁如果你到時候拆線嘅時候，你點樣拆啊？拆線嘅時候，你咧就掹條繩，咁你就可以拆到個線。呢個係其中一個。另外一種咧係綁嗰種比較幼啲嘅，不過我喺度示範俾你哋睇啦。又係3棘啊，一條線穿上去，穿上去。穿到去啊，跟住轉過嚟，轉過去，有係啊，轉過去係啊，跟住你攞住入邊嗰條線，拉痕佢，拉痕佢，咁樣都得。跟住唔愛嘅時候。就係咁簡單啫嘛。收隊。OK，cut。